Hello，大家好，我係豪啊。今日咧，我係嚟到中山嘅火炬開發區。我身後呢個項目咧叫紅隧一板啊。咁係中山唯一一個咧就有小區門口扶手電梯可以入到社區嘅一個樓盤啦。高端嘅品質樓盤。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呢個樓盤嘅位置啊。我嘅左手邊咧，佢係往中山路嘅呢個方向。咁往前邊咧，我哋係可以去到星河 Coco 啦、富逸城啦、博愛路啦。包括咧去上深中通道嘅城區出入口，都係往呢個方向去㗎啊！咁往我嘅右手邊去咧，大家如果坐高鐵啦，就係往呢個方向，大概咧就係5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咧，就可以到達中山站㗎啦。咁以後嘅廣州地鐵18號線咧，都係會經過呢度，所以咧呢度都係一個有地鐵口嘅物業嚟㗎啊！包括咧，我哋喺小區行出嚟咧，門口就有我哋嘅公交車站。咁呢個公交車站咧係有4條線嘅，咁係可以坐到西區啦、盛景上風啦，包括中山六路啦、東區、西區、石岐，包括火炬嘅張家邊都係可以坐到㗎啊！所以呢度咧，其實你要去到邊度咧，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包括咧佢嘅一個班次咧，因為佢係去接駁呢個中山站嘅，佢嘅班次咧都係比較多，所以住喺呢度咧，唔理你係自駕出行定係呢個公共交通出行咧，以後咧都係會非常便利嘅。咁講到呢個樓盤咧，一定會講到佢嘅一個會所啦。佢嘅會所咧係中山唯一一個佔地4000平方，而且運行得比較好嘅一個會所，帶大家咧入去佢哋嘅呢個會所參觀啊！咁呢度咧係商鋪嚟嘅，對面嗰度咧都係商鋪 ，KFC 啊呢啲啊全部都有噶啦。咁呢度嘅一個配套咧都算係比較便利嘅啊！我哋而家咧先入去呢個會所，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紅隧一板嘅呢個小區大門啦。咁呢個大門咧係非常霸氣嘅，成個小區咧係抬高咗㗎啊！咁有扶手電梯可以直接咧行上呢個社區嘅，入到小區園林嘅。咁最主要咧咁好嘅呢個樓盤咁靚嘅呢個品質咧，肯定咧係有比較好嘅呢個管理先做得到嘅。特別係呢個會所，開喺呢度咧都幾年嘅時間啦，佢嘅運行咧係特別好嘅啊，叫愛慈空間啊。咁入到呢度咧，往前邊行咧就係佢哋嘅一個健身區啦。往呢個右手邊行咧就係佢哋嘅目前而家係售樓部嚟嘅啊。咁我哋最主要咧都係睇下佢呢個會所入邊咧究竟有咩設施啦，同埋究竟有幾大啦。咁最主要咧，我哋係要入到入邊去參觀啊。哎，你好，我們可以進去參觀一下。幫你開門是吧？嗯。好的。好，謝謝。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呢個區域入邊啊。咁首先咧，你可以見到佢成個空間咧整理得係非常即係乾淨企理嘅，非常有感覺啊。咁呢度嘅話咧係佢哋嘅一個健身區嚟嘅啊。佢嘅一個健身器材咧係非常多嘅，而且係非常大嘅，非常大嘅呢個健身區啊，非常舒適嘅啊。而家朝頭早8點幾鐘，所以冇咩人啊。佢呢啲設施咧，佢嘅種類咧係特別多嘅，種類特別多。基本上咧，你想要嘅嘢咧，基本上都有㗎啦。成個區域係非常大嘅，我相信咧喺中山有會所嘅樓盤咧，應該只有呢個樓盤嘅會所佢夠大，種類夠多，而且咧佢嘅一個運行咧、運營咧係運營得唔錯嘅啊。咁呢邊中間嘅話咧係啲咖啡廳嚟嘅，
即係你休息區啦呢度。你攰咗之後咧，就可以喺呢度飲下咖啡呢啲啊。咁成個空間都好大㗎啊！呢邊嘅話咧，就係佢哋嘅一個休息區啦。咁我哋出到出邊咧，就係呢個泳池啊。多玲玲同埋呢個普拉提喺呢個位置就上到2樓。咁呢度咧就係佢哋嘅一個泳池嚟嘅。咁首先呢一個咧係小朋友玩嘅呢個好細嘅呢個露天泳池嚟嘅。呢入邊嘅話咧就係佢哋嘅一個室內嘅泳池啊。呢個咧就係室內嘅泳池啊，泳池咧都比較大嘅啦，都非常夠用嘅啊。咁室內嘅泳池咧，佢都有小朋友同埋成人嘅，嗰邊仲有一個小朋友嘅室內泳池。佢室內嘅泳池又有翻呢個小朋友同埋成人，所以咧佢嘅泳池咧係有4個㗎，係有4個泳池嘅。咁呢邊又係小朋友啦，前邊呢度咧又係成人㗎啦。咁呢度又有露天嘅啦，最往上邊咧就係佢哋嘅呢個園林嚟嘅。我相信咧，你喺中山，你睇到咁多會所，唔理係邊個樓盤嘅都好，只有呢度咧，佢嘅管理你睇到，佢管理佢嘅一個運行，佢嘅一個呢個功能區係比較多，而且係比較大嘅。咁都不負叫佢一個皇家會所啦，佔地咧就有4000平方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呢個紅隧一版嘅示範單位去睇睇。大家好，我依家咧就喺呢個紅隧一版嘅一座2單元嘅25樓睇呢一套2503啊。呢度咧係2梯4伙嘅，咁包括呢套單位咧亦都係賣緊嘅，就係呢一套單位。咁等陣咧，我會帶大家咧去睇下呢個交樓標準。咁呢個咧就係實體樓，係仲未裝修嘅，但係佢而家賣嘅咧係會帶埋裝修交樓俾你嘅啊。咁呢個咧係97平方嘅，入門呢度咧係餐廳啦。咁呢邊咧廚房啦，出邊仲有個生活露台嘅，空間嚟講咧都算比較大嘅啦。咁都夠用嘅啦。咁你可以睇到咧，佢呢一座咧，佢嘅一個景觀視野係非常好嘅啊，望得咧係非常遠嘅。大家可以出嚟睇下啊！哇！大家可以睇到啊，富日城、星河 Coco 啊、利和雙子塔，全部咧你都可以睇到嘅。咁左手邊呢度仲有山景啦。今日嘅呢個天氣咧係非常差嘅啊，又有霧霾，咁仲係可以睇到係非常虛榮、非常開闊嘅。望成個城市景，東區嘅地標咧，基本上咧都俾你望晒㗎啦。咁前邊又可以望到山啦，左手邊咧就係火炬啲山啦，視野非常開闊，非常開揚啊！咁我哋再睇翻呢個房間先啊。咁呢一個單位咧，佢係3房嘅單位嚟嘅。咁係呢邊2間房，佢係朝南㗎啊。咁仲有呢邊咧係廁所嚟嘅。每間房咧都好大，每間房都好大。咁包括呢間房都一樣啊。呢間房咧佢都好大嘅。啊，房間嘅視野咧全部都係特別好嘅，而且私密性非常高。咁呢度咧就係主人套間嚟㗎啦。咁呢間房咧都係朝南嘅，視野係非常靚仔㗎。咁我哋而家咧去其他座咧睇下呢個交樓標準。Hello， 大家好，我依家咧就嚟到呢個紅隧一版嘅4座嘅示範單位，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個啊，2003啊，110平方嘅。不過呢個格局咧同嗰個97嘅就唔同嘅。咁呢度咧全部標配嘅咧就係呢種雙開嘅子母門嘅。咁呢度佢係有加8800蚊咧，就會贈送你全屋嘅呢種家私大禮包嘅。咁你可以睇到嘅咧，全部都係有㗎啦。咁好似呢個餐台一套啦、梳化一套啦、電視啦、電視櫃啦，全部都係有嘅。咁我哋首先參觀下呢個廚房先啊。咁廚房咧係送咗你一個小米嘅冰箱嘅。咁包括呢個空氣炸鍋啦、煲水爐啦、電飯煲啦、
微波爐啦，全部都係有嘅啦。油煙機、煤氣灶全部都係贈送嘅。咁呢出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體喺呢個位置㗎啊。有生活露體咧，就可以擺洗衣機喺嗰個位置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啊，佢呢一座嘅景觀咧，同樣係唔錯嘅啊。呢套 sofa 咧都算比較舒服啦。呢個電視啦，包括呢啲咧，全部都係有送㗎啦。呢啲係風扇嚟嘅啊。出邊咧仲會有一個洗衣機啦，洗衣機都係送㗎啦。洗衣機啊，管筒嘅洗衣機，呢個睇下係咩牌子啊？呢度都係小米嘅洗衣機啊。呢一座嘅視野同樣係非常好嘅，非常開闊、非常開揚嘅啊。只要你超過前面呢個小區，成個視野就特別舒服㗎啦。成個城市景咧就一覽無餘嘅。我哋再睇翻呢個房間先啊，佢呢個格局咧係飛機戶型嚟㗎啊，飛機戶型左右兩邊咧有房間，好似呢啲風管機咧都係送俾你㗎啦。睇第一間房啊，呢間房咧係非常大嘅，四正米半嘅呢個床擺喺呢個位置，仲有非常大嘅空間咧俾你自己去做衣櫃啦、寫字台啦，全部都係有嘅。我哋而家咧係冇開燈嘅呢個情況下啊，成個採光面咧都係特別好㗎啊。再睇翻廁所，廁所嘅話咧，佢嘅設計咧係咁樣啊。呢度咧係做咗鏡櫃，兩面嘅鏡櫃喺呢個位置，入邊咧係淋浴嘅空間嚟嘅啊。馬桶咧就喺中間，淋浴空間咧都算較大，只不過咧呢個門要咁樣去打啊。呢間房咧同樣非常大啊，都係米半嘅床嚟嘅。佢嘅朝向咧又係朝南嘅，空間仲有好大，仲未利用咗呢個飄窗，完全咧係可以喺呢個飄窗做一個櫃，整個寫字台喺呢個位置門啊。呢邊咧做衣櫃啊，空間咧係特別充足㗎啦，特別粗嘅。我哋再睇翻主人屋啊，呢度咧就係主人屋啦。主人屋咧都送咗你好多嘢㗎啦啊，呢啲全部咧都係小米嘅比較多啊，都係買家嘅電器，都係潮流嘅。呢度咧係主人屋，仲有好大嘅空間。呢個咧係米北床嚟嘅，入邊咧就係廁所啊。我哋咧係完全冇開燈嘅呢個情況下，廁所嘅空間咧都係特別大嘅，都唔係黑廁啊。鏡櫃咧都做咗兩面嘅，做足用料㗎啦。呢度咧就係紅水一品嘅交流標準。而家啲特價單位咧又係有劈咗價，係有非常大嘅呢個優惠嘅，加8800蚊咧贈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唔分樓層。有興趣咧就要嗱聲過嚟睇啦，因為咧做特價嘅單位咧係唔多嘅，只有幾套，而且係現樓嚟嘅。有興趣聯絡何故喺呢度睇樓，多謝大家。